為咗試呢個 brand，我買咗幾多嘢係啦。即係睇下，咁啊齊晒㗎，基本上齊晒嗌㗎。嗱，洗面奶啦，面片啦，一啲搽落豆嘅點對點嘅精華啦，面霜啦 ，OK， 要試我齊晒㗎。呢個 brand 最好用嘅，呢一個豆豆克星呢嚿嘢。咁啊呢嚿有少少反光添。咁呢嚿係咩嚟嘅咧？係點嘅，我攞出嚟俾大家睇，即係呢個用到一半啊，你見得到啦。其實用到我用完，我覺得極好用，跟住我推埋俾屋企，跟住我同屋企一齊用。我屋企係一買就買3-4支嘅，係咁啊，係咩嚟嘅咧？係專搽大粒瘡嘅精華，點大粒瘡嗰個。咁但係重點最大分別係咩咧？呢一個搞得掂石頭瘡，冇起龍頭嘅瘡，佢搞得掂。如果你本身一直有 keep 住用其他護膚產品嘅，喺呢個嘅配合情況下，我試過最快係2日即刻彈咗龍頭出嚟，係2日喎，係 2 days， 係 fucking 2 days， 係你夠唔夠相信？我想講喺冇賣廣告嘅情況下，我噏得出咁誇張嘅 data。你知唔知最勁係咩啊？佢可以對身體嘅瘡有用啊！你知唔知我天生係咩啊？我天生因為基因問題啦，我心口會生瘡，一荷爾蒙失調嗰陣，佢心口瘡有用啊！心口生瘡有用啊！即係呢支唔單係搽面，搽身體有用。即係我誠心推薦大家，之前遇得到任何石頭瘡嘅問題嘅，我之前同你講話，我都唔係好知點解決嘅，用呢個啦，呢個好用，身體面都得，